US President Donald Trump has taken aim again at China and the European Union, accusing them of manipulating their currencies and keeping their interest rates abnormally low. 可能你會心諗，大佬匯率操控關我咩事啊？梗係關你事啦！你啲錢咧根本就唔到你話事，匯率操控啊，可以一夜之間嘭一聲令到人民幣貶值一半，令到 yen 升值4成啊！唔好以為未發生過喎。日本陷入長期嘅經濟停滯同埋通縮咧，經歷失落嘅30年都係咁嚟嘅咋。假設今日啊同樣情況發生喺你居住緊嘅地方，你又會點應對先？今集會透過深入淺出嘅方式，同大家講講乜嘢係匯率操縱，點樣操縱法，對我哋嘅旅行、投資甚至生活又有咩影響呢？後生時以為聽個 number 攞 tips 就可以發達，結果輸到欠債80萬。後來發現基本分析配合技術分析，出入市先係王道。講求買乜嘢、幾錢買、幾時買，以時間累積財富，最終以超過1億資產財務自由。我喺度分享我嘅翻身故事。中意我哋嘅內容咧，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鐘仔搶先睇啦 ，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等多啲人了解更加多嘅投資理財知識啦。2023年11月，美國公布咗半年度嘅匯率政策報告噃，入邊將呢個中國、德國、馬來西亞、新加坡、台灣同越南6個經濟體列入匯率操縱嘅監察名單啊，又將韓國啦、瑞士從上一份報告嘅監察名單入邊剔出啦。其實呢件事美國財政部每半年就做一次，用呢3個標準 check 下其他國家邊個係匯率操控國。其實匯率操控時時都發生㗎，我哋眼睇唔到、唔清楚、唔了解，就唔代表佢唔存在㗎。究竟匯率操控係乜嘢嚟嘅呢？其實匯率操控係指一個國家過度干預匯率以達到不公平嘅貿易行為。如果匯率係一個天秤咁匯率操控就係刻意咁控制個天秤本身令佢傾向自己多啲，從而獲得一啲利益㗎。咁可能會違反國際貿易規定同埋協議㗎，仲會引發其他國家去 dislike 你、抗議同埋報復添。要了解匯率操控嘅意思，我哋可以用一個有趣啲嘅比喻。假設有國家叫做 A 國，佢嘅貨幣叫 A 幣啦，同美元嘅匯率係1比1㗎。A 國主要出口香蕉嘅，每箱香蕉嘅價格係10個 A 幣，即係10個美金啦。A 國嘅競爭對手係 B 國，佢嘅貨幣係 B 幣，同美國嘅匯率都係1比1。B 國嘅香蕉品質同 A 國係相同㗎，但係價格就稍為平一啲啲，每一箱只要9個 B 幣啫，亦即係9蚊美金，咁樣好簡單啫。係你都會揀 B 國嘅香蕉買啦，所以B 國嘅香蕉喺國際市場上當然係有更多嘅需求啦。咁你 A 國嘅話，你嘅銷售一定唔好啦。為咗改變呢個局面 ，A 國政府諗到一個對策，就係操控匯率啦，令 A 幣貶值啊。其中嘅做法就係 A 國央行通過市場大量買入美金令到 A 幣供應急速增加，所以A 幣嘅價值就會下降啦。假設佢將 A 幣對美金嘅匯率由1.1降到1.2咁樣1蚊美金就換到2個 A 幣嘅咯。A 國所賣嘅香蕉由10蚊美金自動變成5蚊美金啫，比 B 國嘅香蕉更加平得多就令到A 國嘅香蕉喺國際市場上重新獲得競爭力啦，而 B 國嘅香蕉銷售就會轉差㗎啦。呢個就係匯率操縱嘅其中一個簡單嘅比喻，佢可以令到一個國家嘅出口產品更加有利，亦都會對其他國家造成損害。但係匯率係世界上最大市場，喺機場唱外幣都會掛住個大大個牌，明碼實價啦。國家有咩神技可以隻手遮天，控制咁大市場呢？匯率操控嘅實際做法有以下幾種包括官方完全控制、掛鈎一種貨幣、一籃子貨幣、外匯市場干預、調整利率、量化寬鬆同出口術等等㗎。第一，官方完全控制，通常會發生喺外匯儲備非常之缺乏或者政治局勢動盪嘅國家。例如緬甸軍政府規定所有嘅外匯都要轉成緬元㗎，並且硬性規定官方匯率係1美金對2100緬元啦，唔理通脹，唔理經濟，名副其實嘅完全操控㗎啦。
第二，掛鈎某種貨幣。哇，香港咧運行緊呢一套啦，港幣對美金咧只能夠 peg 咗喺7.75至7.85呢個小小空間入邊咧遊走嘅。淨係呢個話題都夠分一集㗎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之前拍咗關於港幣會唔會脫歐一集咧，大家請參考翻啦。第三，一籃子貨幣啊，採用唔同權重嘅各國嘅貨幣嘅組合嚟決定咧本地貨幣嘅匯率，咁樣啦，會比起淨係掛鈎單一貨幣咧，更加能夠降低匯率波動同埋其中風險㗎。當中最出名嘅梗係有美匯指數啦，佢由歐羅、日元、英鎊、加幣、瑞典法郎同埋瑞士法郎組成㗎。第四，外匯市場干預啊，呢個方式係指國家央行通過買賣外匯儲備去影響匯率嘅。如果買外匯儲備啊，本地貨幣嘅供應係咪增加咗啊？導致貨幣咪貶值咗咯。相反如果賣出嘅話，就會令到本地貨幣嘅供應下降，導致一個貨幣升值啦。例子非常之熟悉，就係日本啦。日本央行經常係透過買賣美金咧嚟調節日元嘅匯率㗎。本去旅行使得傻啲爽啲話咧，記住睇下日本央行講啲咩啊。第五，調整利率。例如美國聯儲局強勁加息步伐，外國投資者就會將資金轉移嚟美國㗎啦，希望獲得更高回報啦，美元就會升值㗎啦。第六就係量化寬鬆啦，即係咧經常聽到你 QE 大量印錢同埋買債㗎，增加貨幣嘅供應量，從而降低本地貨幣嘅匯率啦。例如最出名嘅美國同埋歐洲喺疫情嘅時候通過量化寬鬆降低匯率希望可以救翻經濟。第七就係出口術啦，呢一招之前格蘭斯潘用得淋漓盡致啊。其實今代聯儲局嘅主席亦都可以參考呢招。大佬唔使下下真係加息減息㗎嘛，可以戳下個市場，咁粒子彈咪慳咗咯。其實每個半月有個 FOMC 會議，會決定加息減息步伐，而每次 FOMC 會議之後嘅3個星期亦都會有 FOMC 嘅 minutes 㗎。到時聯儲局主席又有機會講多一次嘢㗎啦。你唔覺嘅咩？每一次聯儲局主席一上台講嘢美金股市都喐到七彩㗎。咁樣都唔叫操作，唔通咁樣叫做自然流露咩？回顧翻歷史一講到匯率操控好多人都會諗起廣場協議㗎，令日本失落30年啊！我就用呢個例子去解釋下點解匯率操控呢個貌似好遙遠嘅嘢，其實可以影響我哋每一個人㗎。廣場協議可以話上世紀以嚟最大單嘅匯率操控事件啦。日本嘅經濟因為呢樣嘢而受到重創嘅，跌入一個俾美國預設咗嘅迷宮，一蕩失路就蕩失咗30年啦。喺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美國本身有幫日本復甦經濟㗎，戰後嘅人均 GDP 就好似火箭式咁上升啊。當時Made in Japan 係信心保證嚟㗎，又平又靚噃，咁大家梗係買佢㗎。於是大量出口到世界各地啊。那邊廂俾人搶咗生意嘅美國嘅製造業出口就大受打擊啊！到咗1980年代，日本已經係全球最大嘅貿易順差國啊，靠出口賺取大量嘅外匯。當時世界焦點都係講緊日本幾時會超越美國㗎。由於霸權地位被威脅嘞噃，妹仔仲大過主人婆，美國就梗係唔鋸啦。仲曾經對美國6個行業實施咗出口限制啊，提高關稅同埋反傾銷等措施。喺1995年喺美國嘅紐約廣場酒店，美國、日本、英國、法國同西德5個國家代表坐埋一齊簽咗一份嘢，呢份就叫廣場協議啦。呢份嘢嘅內容入邊講到明係為咗聯合干預外匯市場，令美金對主要貨幣例如日元同埋德國馬克有秩序咁貶值。咁簽咗一份廣場協議嘅文件之後，美國就可以冠冕堂皇地解決咗佢嘅巨額貿易赤字問題啦。之後5國就開始大量拋售美金啦，引發全世界投資者跟風嘅效應，美金就大幅貶值啊！唔使3年時間，美金對日元、西德、法國、英國呢幾個國家貨幣跌幅由75% 到116% 不等啊！既然出口俾人屈咗機，賺唔到錢啦，要刺激經濟梗係要行另一條路啦。趁住個貨幣走強，我都有生意可以做嘅，就係刺激內需啦，同埋放寬貨幣政策。但係食呢一劑藥嘅副作用係市場會出現泡沫化嘅現象。
由於日本國內嘅熱錢過剩啊嘛，全民皆股炒樓炒股，而且日元不斷咁升值。當時甚至有人話，只要買咗東京就可以買咗成個美國咁話添。日本平均指數仲喺1989年尾達到歷史高位38,957點添。而頭先都提及過，一個貨幣如果大幅走強一定谷爆內需房地產嘅。當時日本10大巨企有9個係做房地產嘅，今日嗰9間都執晒笠㗎啦。剩翻嗰間就係任天堂啦，咁樣乾升乾炒上去，而日本出口根本係一潭死水，搲唔到真銀咁，個泡沫咁大，下一步咪爆破咯。199年初4萬點跌到得翻1萬點就陰公，開始失落嘅30年啦。等咗接近1/3個世紀，日本指數終於喺2021年由谷底重回翻3萬點水平。不過如果你買入嘅資產過咗30年都未返家鄉真係一殼眼淚啦。如果你都想喺市場投資，除咗諗幾時買乜嘢、幾錢買同幾時買啦，但係好似呢集咁講，我自己好中意嘅就係要分析經濟大局。因為經濟週期真係5至10年先一大轉變。如果捉正嘅週期嘅話唔單止確保自己唔會摸頂仲可以食住個勢 buy and hold 或者炒埋都得，又可以長揸，又可以短炒。幾時會進入加息週期？低息嘅時間要做啲乜？買啲乜呢？如果大家都認為出邊環境變得太犀利，下次熊市再發生，你嘅資產亦都會一而再、再而三俾人哋削減我哋積蓄同埋購買力。而家一定要將一啲嘅問題操控翻自己手上啊！當你知道持之有效嘅投資理財系統嘅話，10年要做到財富自由絕對唔難。而途中係唔需要花你極多嘅時間，日日望住啲股票升升跌跌咁噶。有興趣嘅記住收睇我1小時嘅10年財務自由免費工作坊 ，QR Code 或者下面連結就能夠報名投資1個鐘去了解下呢1小時嘅 training， 認真去修改你財富增值嘅方法啦。同頭先提一樣。QE 係根本係匯率操控嘅其中一招嚟㗎，根本每個國家都用緊啦。我哋係避無可避㗎。廣場協議對大家嚟講可能遙遠少少啦。我哋講返3年前發生嘅啫。美國喺2020年新冠疫情嘅期間咪瘋狂減息同無限 QE 㗎嘛，令美匯指數由2020年3月高位103跌到去2021年1月份嘅89.2，貶值13%。但係同一時間嘅黃金就升咗27%，美國標普指數就升咗75%啊！如果你持有當地貨幣就貶值15%，咁你成副身家就被動地跟住貶值15%至少噶啦。但係相反嚟講，把握到投資市場嘅一啲機會，反而就令到你賺一筆啦。咁樣去睇匯率操縱又唔係一件壞事嚟嘅，係睇你知唔知啦，同埋點應對噶，危中有機啊嘛。而家錄片嘅時候，市場預期2024年美國就會減息，成件事可能完全調轉行㗎啦。有冇諗過點樣把握呢個美匯大貶值嘅時機，去創造保值同埋賺錢嘅機會呢？如果唔講投資咁匯率操控對一般市民生活嚟講仲有影響添。舉個簡單例子啊，對於你喺香港生活、工作賺取港幣嘅普通市民嚟講，最近美金持續強勢啦，同美金掛鈎嘅港幣亦都因此受惠，大家就飛多咗去台灣日韓嘅地方食買玩啦，甚至去到海外尋找置業嘅機會添，因為用較少嘅港幣就能夠兌換到較多外幣，心入邊覺得抵咗。美金都會貶值啦，港幣繼續掛鈎嘅話佢都會相對貶值噶。咁嘅時候，本地人就比較多會留翻香港去消費翻，因為一唱外幣就跌錢噶啦，但係就吸引到外資唱錢嚟香港啦。而當中香港製造出口公司就更加有機會因為價格平過其他競爭者，反而接到更多生意啊。其實一個貨幣要強定係弱呢，要睇翻嗰個地方嘅經濟噶。近幾年港幣強勢對你生活有咩影響呢？歡迎大家留言同你吹下水啊！為咗撐住指頭家，唔同國家去做匯率操控，可以話係避無可避噶。有時仲要搲爛塊面同競爭對手搞貿易戰添。但係如果為咗打擊其他競爭對手而過度干預匯率嘅話，到底係咪一件可接受嘅事呢？不過國家層面嘅嘢，我哋識條鐵咩？最緊要識得幾時邊啲地方會有匯率操控嘅發生，而發生咗之後我哋點樣喺大浪之中不但生存仲可以趁住勢賺錢添。臨尾問大家個問題先，
關於匯率操控國嘅名單，你覺得由以下邊一個決定最有公信力呢？ A. 美國 B. 世界貿易組織 WTO 或者國際貨幣基金組織 IMF C. 冇一個係有公信力㗎，我親自自己了解做判斷算啦。D 係其他，歡迎喺下面留言區解釋你嘅答案，或者寫低想我同大家講咩題材啦。今日內容去到呢度啦，中意啲片記住訂閱個頻道 ，like 同埋 share 個片，就會更多人知道呢類嘅理財投資教學啦。投資唔係大鱷嘅專利，下次見大家，拜拜。